この番組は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翻嚟呢個 This Channel 啊！咁今日咧就係我呢個東京之旅嘅第4日。係啦，咁依家嘅時間咧係朝早7點零幾分咁上下啦。咁我而家咧就搭緊呢一個 JR 啦，去成田站啊。咁去到成田站之後咧，好似要再揸車去一個公園睇掃把草。係啦，咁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嘅第一個行程。今日更早起身啦，所以依家咧就係食呢一個便利店飯團做早餐咧。JR 好似要搭成1個鐘頭16分鐘，係啦，咁所以咧食完早餐咧都可以眠一眠去補眠，係啦咁樣。咁當我落到車嘅時候，再匯報俾大家聽，係咁。1 hour later， 話咁快咧，我已經嚟到呢一個成田站啊！咁我陣間要去嘅地方咧，就係身後邊呢個唔知咩國營公園睇嗰個掃把草啊！咁咧聽人咧10月上旬嘅時候咧，佢已經開晒㗎啦。早兩日落雨啦，唔知會唔會沖謝晒啦又。咁但係幸好嘅係咧，落咗2日雨咧，今日咧就終於好天啦，咁就冇落雨啦，咁陽光普照啦。所以咧就可以影靚相啊，就唔使又擔遮啊，又拎機啊咁麻煩，又驚落雨個天會灰咩咩咁影相唔靚。咁因為哥哥有個車牌啦，咁佢就申請咗國際車牌。咁我哋今日咧係將會自駕遊噶，咁就陣間會去攞車啦。咁攞咗車之後咧，就會揸車去公園睇花花草草。咁睇完之後咧，就會再揸車去其他景點嘅。因為我哋今日揸車啦，所以都話唔到俾大家聽點樣搭車去啊咁樣樣嘅。依家就去拎車啦。咁我哋咧就已經行到過去呢一間公司咯，我哋就係透過呢間公司去租車，唔知租咗架咩車，因為我都唔熟車。咁然後依家咧要去攞車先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咁我哋咧依家就攞咗架車啦。咁頭先咧就大概驗咗架車，睇下啲咩花咗啊之類嗰啲地方啦。咁依家咧就出發啦，我哋。好啦，各位，咁我哋咧成功揸到過嚟呢一個海濱公園嘅停車場啦。咁咧呢個公園咧，我初頭以為佢淨係睇嗰個掃把草，因為我見佢地鐵站嗰啲圖全部都係睇掃把草。但係原來咧頭先再睇一睇地圖咧，呢度除咗掃把草睇之外咧，佢仲有一啲好小朋友遊樂設施咁樣樣啦。已經離遠已經望到有摩天輪啦，咁然之後跟住仲有啲好小朋友都暫時見到旋轉木馬，跟住遊樂場啊咁樣樣啦。但係我哋主要咧係睇掃把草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唔知會唔會有其他時間去睇嗰啲啦，定係就純粹去睇完啲掃把草就出翻嚟咁樣樣。咁因為咧呢一邊嘅入口咧就唔近睇掃把草嘅，咁我哋咧就要搭一架原來嘅巴士去掃把草嗰個位置啦。行好似都行到嘅，但係好似都要行幾耐。咁然後我哋頭先租車公司咧，佢都有送咗幾張原來嘅巴士券俾我哋，咁我哋就可以搭巴士入去。地圖就顯示我哋依家咧係喺呢度啦。咁我哋要睇掃把草嘅位咧，就喺呢度。咁其實佢入邊咧一入門口就好多係兒童遊樂場咁樣嘅地方啦。咁我哋就要搭架巴士啦，去遊晒上面，跟住先至去到呢個位置嘅。但係今日咧就冇乜人，幾好啊！呢個係停車場個價錢嚟嘅。咁呢度就寫咗啦，係450yen一個人咧。咁佢呢一個就係1日券。咁咧佢隔離咧仲有啲2日券啊，或者係團體券啊，2日券就500yen，咁其實幾抵喎。但係你會唔會嚟足2日咧行公園？好啦，買咗門飛，咁我哋入去好大風。係咪就係坐呢架火車仔啊？依家咧上咗架小火車，都唔係火車嚟，火車外形嘅一架車啦。咁佢咧就3個字一班，咁依家就等佢開車。呢個係1號站啦，我哋要搭去7號站，唔知搭幾耐咧？就嚟到我哋身後呢個掃把草嘅山丘啦。咁今日咧好似都仲未好紅咁樣樣，網上好似都係得少少紅啦，得
幾嚿嘢係紅啦，唔係成片草地都好紅咁樣嘅。除咗掃把草之外咧，佢仲有一啲好似小野谷咁樣樣嘅。呢一個區係頭先我哋搭車入邊係最多人落車嘅一區。咁唔知掃把草咧變紅係咪同紅葉一樣咧？都係要天氣開始突然變冷先會轉紅。因為咧暫時睇咧都有啲好紅嘅，但係未至於話紅到好似啲相咁樣咯，或者相係有美化過啦，當然。咁但係都唔係話紅得好緊要。咁有一啲直頭係一半一半啦，一半綠一半紅咁樣樣啦，係啦。咁但係咧，我發現咧呢個啲掃把草咧有陣好奇怪嘅味啊，即係佢唔係嗰啲好香嗰啲草味啦，而係啲好似人哋燒草嘅嗰種味咯。個山丘都好似幾大咁，跟住對面咧喺我身後邊咧仲有個海添。成個公園都小貓幾隻，上到嚟咧仲以為呢個已經係山丘，點知原來咧後面嗰度仲有一個小山丘。咁但係可惜咧，佢唔係全部都紅卜卜啦，所以有啲失望。上呢個山頭就咁啦，咁呢度就應該係最紅嗰區掃把草嚟㗎啦。咁然後跟住再遠啲，其實嗰啲都應該係掃把草嚟，但係未紅啦。咁然後跟住嗰邊咧就係嗰啲小野谷啦，跟住嗰邊咧就係啲芒草啊。如果佢成片山頭即係連埋嗰區咧都紅晒咁，其實應該係會幾靚嘅，係啦，我相信。咁但係可惜我哋今日就撞唔啱佢變晒紅啊！10級颱風咁啊！而家吹到我都睇唔到啦。咁呢度掃把草啦，後邊啲芒草啦。啲芒草咧，我覺得如果佢唔係咁樣有啲地方吉咗出嚟咧，會靚啲。即係佢可能即係你見前面啦，有啲係空地嚟嘅。我諗如果佢全部都變晒做芒草會靚啲啩。佢而家好似一紮一紮咁樣樣綁喺度咯。咁所以有啲地方就禿禿地咁樣樣，咁就好似冇咁靚。公園咧，其實如果佢啲掃把草全部變晒紅嘅話咧，都幾推介大家過嚟，因為入場費都係450啊。澄清翻，去到今日我哋拍片為止都仲係450嘅。跟住聽日開始咧，園入邊嘅入場費就會加價，加到800㗎啦。咁800入嚟睇掃把草啊、花花草草啊，或者係去玩咧，我覺得都幾抵玩嘅。如果玩嗰啲係唔使額外再俾錢嘅話，咁應該都幾抵嘅。咁但係大家真係要預翻充足嘅時間過嚟呢度，因為個區都幾大。我哋頭先搭嗰架原來小巴士仔啦，嚟呢度咧都搭咗4個字，因為嗰架巴士仔要俾錢嘅，要600 yen 啦。咁如果大家係唔想俾錢，就咁想用腳行過嚟嘅話咧，咁你哋真係要預翻多少少嘅時間啦。咁我哋嚟呢個公園嘅目的咧，其實已經達成咗，就係影掃把草啦。咁因為我哋陣間咧仲會去呢一個魚市場啦，跟住又會去水族館啦，同埋去明太子主題館嘅。咁所以今日嘅行程咧就比較多少少啦。咁所以我哋喺呢度嘅時間都唔會逗留太耐。咁所以我哋為咗趕行程啦，咁我哋如無意外咧，應該就會搭翻架原來巴士仔嘅車啦，跟住就去翻拎車，跟住就去魚市場食 lunch， 跟住再去其他景點㗎啦。我哋頭先一開頭正門嗰啲遊戲咧，我哋應該都唔會玩嘅，因為冇咁嘅時間。就係咁樣啦。咁我哋下個景點見。好啦，大家見到我身後邊呢個海咧，就應該知道咧，我係嚟咗呢個魚市場㗎啦。咁所以咧個頭又係勁亂，因為勁大風，所以都放棄啦個頭。想當年啦，我同老公去築地魚市場嘅時候，其實唔係咁好食嘅。咁然後跟住我哋咁啱今日嚟到呢一個唔知咩縣啦，咁呢度又有另一個好出名嘅魚市場，咁就叫做嗱可臭魚市場。咁呢個魚市場咧就好似同平時睇開嗰啲唔同，因為佢咧係咁樣樣露天，係啦，露天啦，一個個咁嘅屋仔啦，就唔係一個好大嘅一棟樓入邊有好多個唔同嘅攤檔咁樣樣。咁我哋咧好似話要食嗰間嘢咧，係喺最遠處黃色嗰棟嘅回轉壽司，係啦。呢個魚市場咧，暫時聞落去咧係未有嗰啲魚腥味咯，即係佢自己嗰啲烤人乾咁嗰種味咧。
魚乾，即開生蠔啊！佢呢個300 yen 一隻，500 yen 兩隻嘅即食生蠔，跟住呢一邊嗰隻咧就800，佢師傅就即開緊。價錢方面咧，唔算話好貴嘅，因為佢隻蠔貌似睇落都好大隻，但可惜嘅係咧，本人嘅體質啊係食唔到生蠔㗎，咁係因為有一次食物中毒之後咧，身體又對生蠔出現咗抗體，所以咧係變咗食唔到生蠔嘅體質。可惜本身咧，媽媽咧就係話咧想食新後邊呢一間海之站嘅回轉壽司啦，跟住入到嚟就揾唔到入口啦。咁當我上網一 search 執咗粒咯，咁所以依家咧就要再揾另一間嘢食啦。咁依家咧就轉態話食呢一間賓小屋喎，多咗好多人排隊啦。頭先咧就好似冇人排隊嘅，隔離咧都仲有一間啊，咁但係咧呢間唔使排隊，其實入邊有位嘅，咁但係咧啱啱聽到嚟自香港嘅遊客啦，佢哋就話要坐榻榻米，佢哋唔制，跟住佢哋就走咗咯。咁然後跟住呢度沿途都係一啲即魚生嘅餐廳，哇！呢度有海膽食，咁之後仲有啲水產咧，唔知帶唔帶得翻加拿大咧？因為要過美國關，可能呢啲肉類嘅嘢唔帶得。唉，so sad， 成盒散雞頭，好似呢度係唔會幫你煮嘅咯，呢啲佢唔會有一間食堂喺間鋪頭後邊去幫你去煮熟啲嘢食咁樣咯，好似就係咁短啫。好啦，咁我哋繼續等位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第一次咧見啲魚市場嘅餐廳咧係可以用 iPad 去落餐嘅咯。通常都係揾人嚟嗌，我食嗰個係人氣 No.2 啦。可能因為真係成年冇食過刺身咧，所以我覺得所有刺身咧都好新鮮嘅。咁但係咧咁多樣刺身入邊咧，我覺得最好食嗰樣咧係鰻魚咯，竟然係。其次就係金目鯛同埋海膽。咁我覺得呢3樣係咁多款入邊叫做最好食。咁屋企人咧就分別嗌咗一個周成定食，咁入邊咧就總共有13款嘢食。咁另一個咧就係吞拿魚3味定食，咁就分別有大中細拖羅。另外仲叫咗2份燒元貝小食，咁埋單咧就總共要11,110 yen 啊！咁已經咧食完新後邊呢間賓小屋啦，即係呢間鋪頭都比較多人食啦，咁所以如果大家上嚟嘅話咧，要預咗一定要等位咯。咁但係不過都等好快嘅。咁我哋依家食完啲魚咧，依家去望魚啦，就去水族館，陣間見。頭先咧食完嘢之後咧，揸咗大概幾分鐘車就到咗身後邊呢一個大洗水族館啊！咁呢個大洗博物館咧最著名嘅嘢咧就係有全日本最多嘅鯊魚睇啊！咁大家咧應該都知道我係一個鯊魚嘅愛好者啦，咁所以咧我超級期待咧。咁另外咧佢仲有翻車魚啊！翻車魚係好似係日本水族館獨有嘅嘢，我唔係好記得啦。總之就係好大條嘅魚啦。去過好幾個日本水族館咧，都冇見過佢㗎。咁所以咧，今次咧都好期待可以見到呢條翻車魚啦，同埋勁多嘅鯊魚。由佢嗰個 logo 都睇得出咧，佢係睇鯊魚㗎啦。咁依家揾個入口入咗去先，因為喺海邊。好凍！呢度嘅門票咧都係有公仔咁，我哋嘅小丑魚啦、鯊魚啦同水母㗎，咁就係冇翻車魚嘅，但係有鯊魚。館咧同其他水族館嘅分別咧，就係佢好光猛啊！即係平時水族館咧通常都係黑掹掹㗎嘛，呢度勁光猛咯。係你可以餵魚咯，100 yen 你就可以餵魚啦。咁隔離咧佢係有魚糧，咁有樓梯啦，驚啲小朋友唔夠高，咁你企樓梯去餵魚糧啦。咁但係咧，我以前香港屋企係有養魚，所以我每一日都喺度餵魚㗎啦，所以我唔會再喺度餵魚，但係好得意咯。真係有啲摸區嘅，佢個樣好搞笑喎。唔知咩魚嚟㗎呢條？摸區有呢啲，哇好細隻嘅水蜘蛛啊！咁嘅物體咧，定係海星？就係斷咗隻腳咧，我講緊黑，唔係綠色紅色嗰個，喺後邊黑色嗰隻。咁佢都係同你講係要掂佢啦，唔係揦住佢啦。但係呢啲海星啲顏色咧，從來都冇見過，好似有毒咁樣樣，就變咗有海參啦。
個水族館咧係近海啦，咁所以咧佢係有望遠鏡啦，跟住亦都有大玻璃去俾你望海啊！得得得。哇！佢係海獅騎住海豚啊！咁頭先咧就睇咗嗰個海獅 show，再加海豚 show 啦。其實佢2點半開始，但係我哋2點幾入到嚟，咁我諗住行下水族館先，跟住先至再睇個 show。咁但係咧睇下咧，又要揾翻路上翻嚟咧，所以我 miss 咗少少海獅 show 嘅。咁但係其實我睇海獅嗰幾幕咧都好過癮啦。跟住去到海豚 show 嘅時候咧，佢同上次九州嗰個係截然不同。今次佢哋會訓練嗰啲海豚咧識得執嘢啦、轉圈圈啦。雖然個時間係短啲嘅，咁但係咧好精彩。咁雖然有人話做呢啲咁嘅動物表演係有啲唔人道，但係咁你可以望到佢哋得意嘅一面啊嘛，係咪？咁我覺得係幾值得睇嘅呢個 show 都。佢反正時間又唔長，所以我覺得 OK。咁依家睇完個 show 咧，就行埋頭先水族館未行完嘅地方啦。So far，我覺得呢個水族館嘅指示好唔清晰啊！我覺得佢係有地圖嘅，咁但係咧佢有冇一個路線指住話啊呢個方向、呢個方向、呢個方向咁啦，即係點樣行個水族館可以叫做係順路一次過行晒落去咯。依家就係每一個地方中間又有條樓梯俾你落去下一層咁，但係又知道自己真係行晒嗰一層未先至落下一層喎。又分咗咩 A 區、B 區、C 區、D 區咁樣樣。咁但係問題係咧，佢張地圖上面咧係又冇寫咩呢啲區㗎喎，點知自己去到邊度咧？呢度有海龜啦，跟住前面有一堆沙甸魚咁樣樣。呢個水母係扁踢踢冇觸鬚㗎，係超級迷你嘅水母啊！呢度有好多隻長腳蟹啊，跟住仲有游緊前面嘅係鯊魚啊！鯊魚啦！點解覺得鯊魚好大條啊？翻車魚嘅真身啊！ていただかと言いますと、クリーム色の芋羊羹のようなものを揚げています。哦，原來係餵緊佢食こ嘢ちらはマ啊！ンボウの食べ喺個身後邊咧，係一啲海洋生物嘅骨頭啦，有標本啊，咁我覺得都幾有教育嘅意味㗎。啊啦，可以塞到我頭入去㗎啦！
勁大個，應該係假㗎係嘛？佢啲牙得兩排，但係真正鯊魚係勁多排骨咁。我覺得呢個佢幾正，即係唔係淨係話俾你聽啲魚係點嘅樣啊，個生態係點嘅樣啊，有埋呢度咧幾好啊！因為呢度係話全日本係最多鯊魚嘅地方，佢哋會自己繁殖啲鯊魚，就唔係全部都係喺其他國家買入嚟，或者係喺其他地區啲漁民撈咗上嚟，跟住過嚟呢一度保護咁之類嘅。咩鯊魚個蛋會係點嘅樣啦？然之後跟住咧，佢蛋完之後跟住佢變成 BB 嘅時候係幾大條啊，再變成成人嘅時候係幾大條咁樣樣。咁我覺得呢個都幾特別，可以知道好多唔同鯊魚佢個蛋究竟係點嘅樣。蛋嘅下邊咧就仲有佢哋嗰啲鯊魚皮啊，可惜咧佢全部封住晒，冇得摸下，因為啲鯊魚皮好似都個質料好似都係蟹蟹地咁嘅樣。好啦，咁我咧依家就行完個水族館啦，咁搭翻車走。感想就係呢個水族館咧，一入去就係3樓，但係其實佢上面4、5樓啊，跟住合1、2樓啊都有嘢睇，咁但係佢就喺中間嗰層係門口，咁所以咧你又要上又要落咁樣，咁指示方面就唔係好清晰啦。另外咧佢啲鯊魚咧，我唔知係咪全日本最多鯊魚定係點樣，但係我覺得啲鯊魚係佢一個種類一個缸咁樣啦，咁呢個分類得好仔細啦，咁我覺得呢個位幾好嘅。咁另外，因為平時有陣時去嗰啲大個嗰啲水族館咧，佢係一個大玻璃槽啦，入邊有好多鯊魚係同其他魚養埋一齊咧，咁然後你有個距離啦，你又唔可以好近啲玻璃啦睇。咁但係呢度咧，所有鯊魚嗰個水族館咧，嗰個玻璃同你都係可以好近，你可以甚至乎你係可以靠埋去嘅。咁我覺得呢一點咧係超好，我真係勁開心。我去到嗰個鯊魚嗰個缸入邊啦，係完全唔使咧，但我想黐住個缸入邊嘅係啦。另外翻車魚啦，我估佢淨係得1條嘅本身係，但係佢係有4條翻車魚啦，而每條翻車魚都好生猛游嚟游去啦。因為我老公咧成日都話翻車魚咧係淨係呆喺度唔喐嘅，咁但係呢度啲翻車魚都會喐嘅，所以都幾特別咯，因為未見過。咁但係我覺得佢哋好搞笑咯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另外個表演啦都 OK 嘅，咁起碼佢表演嘅嘢係唔係其他水館都會成日見到嘅觀眾互動拋波啦、接圈圈啊咁樣，唔係全部都淨係跳躍就算數。呢個水族館2300yen，有翻車魚睇，我覺得都叫值得嘅。另外嗰啲水母咧，有啲好丁丁隻嘅微型水母咧，甚至乎有啲係好似一粒仔包咁樣，係未見過嘅嘢，咁所以都有啲特別嘅。咁我覺得如果中意水族館嘅人咧，或者係同啲小朋友一家大細咧，都幾推介過嚟嘅。去完水族館之後呢，就剩翻唔係好多時間，離開係4點20幾分到啦。咁然之後跟住本身咧諗住去埋呢個明太子主題公園，但係呢嗰度就係3、5點啊。咁我哋最尾都決定去影相啦，同埋去買手信啦。咁揸車過去其實都係幾分鐘嘅路程嚟嘅啫。咁但係去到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得翻3個字嘅時間入去啦。但係其實入邊係好細咯，即係佢係類似工廠咁，會俾你睇佢點樣去整一個明太子出嚟。咁我本身就以為係成條流水線可以睇晒嘅，點知其實最尾呢，淨係得呢一個嘅包裝部可以睇嘅咋。咁除咗呢一個流水工程線嘅包裝部有得睇之外啦，咁其餘大部分咧都係買急凍食品嘅地方，咁可以買啲擺得耐又可以拎上機嘅嘢咧，就唔係好多啊。咁另外咧，因為我哋咧去到嘅時候咧，都已經差唔多閂門啦，有一個好標榜一定要試嘅明太子雪糕咧，嗰個位咧都閂咗門，咁就冇得試，咁所以咧就有少少可惜。但係其實如果大家唔係一個好似我咁一個明太子嘅忠實擁躉，我覺得呢個景點係可以 skip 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去完之後啦，咁就翻嚟成田站去還咗架車，咁準備呢就去上野度食今晚嘅晚餐啦。A few hours later， 好啦，大家，咁我呢就喺身後邊呢一間玉屋之台所咧食完呢一個燒肉晚餐啊，咁我哋就食咗嘅係800 yen 嗰個餐啦，咁就食100分鐘咁樣啦，咁就係任食燒肉放題嚟嘅，咁但係不過雖然話任食，但係咧佢肉嘅選擇咧，我覺得就唔算話太多，咁但係咧肉質都叫做一般到咁上下啦，又唔算話好好食啊，亦唔算話好差 ，OK 啦，可以接受啦，對我嚟講，因為咧我本人咧就唔係咁中意食燒肉嘅，尤其是係最肥嗰啲咧一定唔得啦。咁呢一個呢都還可以㗎啦，我覺得。同埋佢呢度近咯，佢就喺上野站後邊，係啦，後邊就係上野站，咁過嚟都好方便，好近。咁所以呢，如果大家想食燒肉嘅話，都可以過嚟嘅。但係我就覺得你捨得使錢會有更好嘅選擇咯，就係咁啦。咁依家呢，我哋都返酒店休息，咁聽日再見，係咁，拜拜。鍾意嘅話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啦。